Welcome back to List 1 MPA。今日個 topic 同遺產稅 IHT 非常之有關係咁我成日都講啦，嚟英國生活移民最緊要先了解呢度個 system 唔係話我最緊要揾幾多錢因為呢度個稅好唔同，係咪啊？如果你冇了解清楚呢個 system， 而你計劃嘅時候冇處理得好之後最尾個代價可能係大過你諗嘅OK， the price you pay could be greater than you think in a way。 OK， 咁咧 anyways 我俾一個 scenario 大家，假設你係老人家留低咗一啲 assets 想 pass on 俾啲仔女，而咧個 assets 其實係過咗英國遺產稅嗰個 new rate band 嘅，又或者係調轉啦，你而家係仔女，爸爸媽媽想 pass on 啲嘢俾你 OK， 好啦，真係走咗啦，離開咗呢個世界啦。但係咧，如果你冇我今日想同你哋講嘅呢一個法律文件，你係1蚊都攞唔到個遺產，而且仲要先諗方法去搵錢翻嚟去找咗條遺產稅先。我今日就係想同你哋講英國嘅 probate。OK, disclaimer here， 今日條片咧就純粹教育用途，冇任何 personalized financial, legal or tax advice， 冇任何嘅建議噶。記住啦，每個人嘅情況唔同啊。如果你有任何 real probate 或者 estate planning 嘅需要，請你自己去揾翻 qualified 嘅專業人士。OK， alright， 咁咧你留意啦 ，probate 係咩咧？就係一個合法嘅 legal authorities， 一張 document 去俾指定嗰個人指定嗰人揸住呢個文件，就係佢有合法嘅權力去處理死咗個人嘅遺產啦。OK， 咁咧我繼續講之前，我想先講多少少嘢，就係 will 立遺囑記住啦，喺英國咧立遺囑咧唔係有錢人先至做噶，唔係咁嘅。因為最主要係如果你冇遺囑嘅話咧，嗰個資產就會係跟翻英國嘅 intestacy rules 去派嘅。假設夫妻就係丈夫死咗得翻個太太同埋仔女，如果冇 will 嘅話咧，剩低 pass on 嘅嘢咧係要太太同仔女去分，係跟翻英國個規例分，就唔係死咗個人想點分就點分。OK， 而如果本身冇結婚嘅，淨係同居嘅冇註冊嘅話咧，到真係其中有一個人 pass away 咗，有資產想，就算真係想俾呢個 partner 咧，呢個 partner 咧都1蚊都攞唔到啊！如果係跟翻呢個 intestacy rules 嘅話，因為佢哋冇註冊，明唔明啊？另外咧，寫 will 嘅話有一個好處就係可以去指定邊個做一個 legal 嘅 guardian。如果你本身個仔女係未成年如果你冇寫 will 嘅話咧，呢個決定就會留翻俾法庭啦。所以咧，一張 will 清清楚楚，唔係淨係寫有幾多錢仲其實係慳翻好多屋企人嘅時間啦，同埋嘈交個 dispute， 睇電視劇都睇得好多啦，係咪啊？咁係啦嗱，因為咧就will 呢 part 其實都有排講，咁我就唔喺度詳細講，因為我今日想講 probate。咁咧，另外咧我就唔係寫 will 嘅一個 advisor 嚟嘅雖然我識有人做噶咁咧，但係我好中意講一啲幫到人嘅嘢啦其實我係做 mortgage 同 protection， 我成日拍埋一片，我發覺都係對自己生意一啲幫助都冇。但係我覺得如果可以幫得到新嚟嘅人，等佢哋唔使行錯路咧，我覺得呢個事都係有益嘅，係啦，都係做一啲幫人好人好事嘅咁所以我冇乜所謂嘅。係啦，咁 anyways， 如果你哋想知道了解多少少 will 嘅嘢咧，你自己 contact 我啦你睇我個 profile 你就知我啲 contact 噶啦。咁我就會將幫手去 refer 啦，係啦 whatsoever 啦。嗱，我冇錢收噶，我1蚊冇收噶，我講明先啦OK， 咁咧 anyways 啦，講翻 probate。probate 咧係法律文件啦咁如果有 will 嘅，有寫 will 嘅嗰個負責處理呢啲 assets 嘅人咧就係叫做 executor。咁而呢一個揸住嘅文件就叫 grant of probate。OK， 咁如果冇寫 will 冇寫遺囑嘅話咧，
去處理死者嘅 assets 嘅人咧，就變咗 administrator 啦。咁通常都係屋企人搞嘅嚇，跟翻英國嘅規例，就會揾最親嘅屋企人搞，咁樣。而嗰個文件咧就會叫做 letters of administration 啦。其實都係一樣嘅嘢嚇，只不過名唔同嘅啫。OK， 都係法律文件。等你揸住呢張嘢嘅時候，就係可以幫死咗嗰個人去處理佢嗰啲樓啊、銀行啲錢啊，因為全部個名仲係死嗰個人個名啊嘛。咁 suppose 你係唔掂得噶嘛，唔係你噶嘛。咁揸住呢張嘢，你先至可以去處理佢啲嘢啊，咁樣。OK， 嗱，有一樣嘢要留意喎。咁咧，好多人都其實唔清楚個 executor 同埋或者 administrator 啦嘅責任係幾咁大嚇。咁你試想像下，就係有個朋友佢同你講啦，我想立個遺囑寫你做 executor， 我死咗之後，你可唔可以幫我跟我啲遺產啊點樣處理啊，得唔得啊？幫下手啊，唔該晒咁啊。OK， 冇問題咁啊，但唔清楚自己個責任係幾多嘅喎，又或者朋友都冇解釋清楚。好啦，到朋友真係走咗啦，佢嘅 assets 真係超過咗英國遺產稅嘅 new rate band，而呢個死咗嘅朋友冇留一嚿錢去找呢條遺產稅，你諗下你要點做啊？問佢老婆仔女攞，自己借住先去幫手找咗先，最尾先至攞到呢張 probate 你諗下成件事可以有幾咁複雜，所以睇呢條片咧，其實係幫得到你去諗多或者知多少少嘢。如果真係複雜得滯，你就要真係揾一個專門搞 estate planning 嘅人去幫你去安排。當然啦，記住每個人都有遺產稅嘅免稅額啦，我都講過，你可以睇翻之前嗰啲集。所以我相信如果你個 assets 真係好大嚿嘅話，你係真係要盡早去做少少 estate planning 嘅嘢。佢點樣去處理找遺產稅呢一 part 係啦，成日都講喺英國生活咧，完全避開啲稅係冇可能嘅，但係要諗點樣去盡量計劃得好啲，去合法地俾少啲稅，呢個係英國生活嘅重要嘅，我覺得係生存方法嚟嘅可以咁講。OK， 好啦，今日最重要講嘅咧就係如果冇 probate會點樣嗱，呢啲資料咧，你自己去睇翻我個 video description， 我有 attach gov.uk 嘅資料嚟噶咁樣根據翻 gov.uk inheritance tax 記住啦就係死者死咗之後第6個月嘅月尾之前，你係要找咗條 IHT 數嘅佢唔理你有冇 probate 6個月限期，你一定要找數。咁如果冇數找，冇 grant 到個 probate， 佢有息口計嘅OK 所以要留意呢一個嘢係啦。咁樣咧對個 executor 嚟講就哇咁點算啊？咁其實咧有幾個方法去處理嘅，咁你自己上官網都可以睇得到嘅。其中有一個叫做 direct payment scheme， 意思即係話咧銀行可以直接由死者個戶口過錢俾 HMRC， 就唔使等 probate。咁另外咧就當然啦，細節位嗰啲我答唔到你啦OK， 你要自己揾翻啲專門做 estate planning 嘅人係啦，我淨係分享好基本嘅資料嘅咋。咁另外一 part 咧就係 installment option 分期如果係物業呢一類比較難套現嘅資產咧，就係可以分10年去供嗰條 IHT 數嘅不過咧賣咗嘅話咧如果個 assets 係 sold， 咁咧剩低嘅 balance 咧就會係即刻要找尾數。Alright， 咁咧頭先我有講過啦，亦都有試過 executor 要自己找咗 IHT 條數先，之後先至去 reclaim 翻個錢係啦。當個 probate 揸咗喺手，就去 claim 翻嚿錢咯咁樣嘅。OK， 咁係啦，大約就講咗 probate 嘅嘢啦咁可以點做咧？首先第一就係我哋唔知人幾時死噶啦，係咪啊？所以根本就唔知自己幾時要搞呢啲咁煩嘅嘢。不過你可以先預備好少少第一寫定一張 will， 唔係淨係有錢人做噶普通一個正常人都應該要寫一張 will 噶咁寫清楚邊個 executor 話俾佢知
佢做一個 executor 大約有啲咩責任啊？如果你 pass away 之後，佢要幫你跟啲乜嘢啊？OK，咁啊，你俾我呢條片佢睇啦，都得啊。然之後再自己 research 一下實際要處理嘅嘢有幾多 OK。第二就係你嘅 estate planning 要做得好。咁啊，大家都知道啦，遺產稅又係有一個 new rate ban 啊咁樣嘅。而如果你自己都預計過自己嘅 estate 係一定超過呢個 new rate ban，OK，咁咪預早少少計劃咯，係咪啊？咁啊，揾啲專門嘅人去幫你做一啲 planning 咯，點樣去做啊 ？OK，預備定有嚿錢係可以找遺產稅呢條數。咁市面上其實有啲 probate 嘅 bridging loans，個當然係有息口噶啦嚇。又或者有啲客人係會喺英國出一份 policy 去 make sure 死嘅時候呢份 policy 係會 pay out 到一條數係足夠去找條遺產稅，咁就令到屋企人唔使咁煩啦。嗱，留意下英國好多呢啲咁樣嘅 policy 啦，譬如 life 啊嗰啲啦，係一定要放落 trust 噶因為放落 trust 咧，嗰個 payout 就唔會係 under 死咗嗰個人嘅名 ，OK？咁當然我亦都知道好多人喺自己嘅國家，例如香港嘅朋友係本身有 life policy，咁你自己要有留意啦，因為以我所知咧，好多 life policy 都會係 attach with cash value，涉及嘅唔係淨係遺產稅。而且亦都會涉及到capital gain tax 嘅嚇。如果嗰個 value 係大過你個公額，出嚟條數係多過嘅話咧，你仲會涉及到個資產增值稅嘅嚇。留意翻。咁我亦都知道有啲朋友咧係會選擇直情喺英國去開嗰啲 life policy，就係因為佢諗住長遠都係喺英國住啦。所以佢就係諗住 make sure 夠錢可以擺落 trust，因為香港嗰啲 life policy 咧。以我嘅認識啦，係冇放 trust 呢個咁樣嘅做法嘅，除非係超級有錢嗰啲，OK？但係英國咧一啲 life policy 嘅 payout 啦，係必須要放落 trust，就係因為有遺產稅呢一樣嘢。如果你詳細想知道嘅話，你喺 comment 嗰度同我講。咁咧，係啦 ，anyways 啦，咁今日分享嘅嘢，我諗大致上係咁多啦吓。咁因為喺英國嘅 policy insurance 嗰啲我都有做嘅但係好難用一條片去詳細解釋好多嘢anyways，咁或者你哋有啲咩嘅問題都可以喺 comment section 嗰度留或者係你自己去揾到我 contact 再了解多少少冇所謂。咁就係啦，記住今日分享嘅資訊咧。唔係個人嘅建議吓，每個人嘅情況唔同，你自己有需要就去揾翻專門嘅人去幫你，OK？好啦，今日係咁多啦，OK？See you next time。